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？就係嗰個番茄，即係車厘茄，係啦，嗰隻車厘茄，係啦，咁都種咗好多嘅，係啦，另外一棵咧就比較特別嘅，咁我啊想呢棵既然佢咁特別，咁我諗住就特別招呼佢啦，佢咁特別係咪？OK，好，嗱，跟我嚟俾大家望望先。好啦，嗱各位嗱，見唔見到呢棵番茄？係啦，我呢棵番茄咧，嗱，我本來呢度係擺啲盆栽仔嘅。係啊，擺咗啲盆栽啦，咁呢棵番茄咧就越生越大喎，咁樣，咁初期細細棵啦，咁就，咦，我話睇下佢得唔得啦，咁樣睇下佢會唔會繼續生長落去啦，原來佢係會嘅喎，嗱，起碼個盆咁高啦，嗱，大家都望，即係可以望清楚啦，係啦，個盆咁高啦，好啦，咁我加翻啲泥俾佢啦，因為佢係唔夠泥嘅，咁佢生長喺邊度嘅咧？咁樣嗱，睇下佢，生長喺嗰個膠帶或者膠紙裡面嘅，係啦，嗱呢個位啦咁樣，咁嗰陣間咧，外圍咧呢度咧就加翻啲泥上去俾佢啦，因為佢唔夠泥嘅咁樣。OK，嗱咁我俾大家望一望先，究竟我種咗幾多番茄咧咁樣。OK，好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相信大家都望到啦，咁都係種喺個盆嗰度嘅。咁呢度有都生得好密嘅，起碼十零棵嘅咁樣。咁就呢個番茄都幾茂盛嘅咁樣，到時候要搭個架俾佢啦咁樣。好啦，嗱個發泡膠咧就唔夠呢個咁好，溝嘅碗啦，可以剪咗個底，笠住佢就 O K 啦，咁又可以即係淋水嘅時候咧就唔會沖散晒嗰啲泥啦。好啦，嗱搞掂㗎咯喎，用呢個膠盤或者膠兜啦，仲方便嚇。近鏡俾大家望一望。好啦，嗱各位，依家個泥夠晒深啦，嗱呢個膠兜咧，起碼2寸半咁高嘅，夠晒泥㗎啦。佢依家淋翻啲水落去啦，嗱足夠嘅水啦，盆底出水嘅都係啦咁樣。好啦，嗱佢呢度咧，嗱夠晒陽光，夠晒充足㗎喎，大家睇到啦啲陽光夠晒充足咁到時候咧佢再高啲咧，我會喺呢度搭個架俾佢嘅。到時再同大家分享下呢棵番茄點解咁特別咧？喺呢度生長咧咁樣，即係揾到自己嗰個生存空間咧，點解咁特別嘅咁樣？再同大家分享究竟佢係咪好大棵咧？到時好多果咧咁樣，因為佢個求生都好強啊嘛，少少個罅隙佢都可以生長到啦咁樣。OK，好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就介紹下呢條片啦，推介下啦，中意食番茄人睇下啦，中意種嘢人睇下啦咁樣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